喺度做乜嘢啊？叔叔病咗，我煲粥俾佢食啊嘛。叔叔病咗啊？但係病咗唔係死啲粥噶噃。咁煲乜嘢粥啊？而家煲唔切噶啦，我哋去買啊。哇！邊鬼個發明啲藥丸咁大粒㗎？成隻象棋咁，啃死人咩？哎呀，邊個啊？或者，冇錯到啊！點啊，陳師奶，冇人冚你病啊？唔好笑我啦！入去坐，入去坐。叔叔你點啊？交仔乖，叔叔冇事。打機啦，叔叔驚惹埋你啊！我感冒啊，去啦去啦去啦！哇，你聲都變埋咁，好唔掂咁噃。仲話捧我做歌星，我聽日要錄歌添啊！係啦，錄歌巴閉啊！嚟啊，食魚片粥啊，仲有魚片粥腸粉啊，慢慢食啊你。哎呀，好啊好啊，唔該啊！啊，啲粥好綿喎。你教噶嘛，唔識煲啊，都識得去買啦，係嘛？燒味啊，陳記啦，粉麵啊，坤記啦，飲茶大富貴啦。有帶個腦出街喎。帶埋你嗰個，你冇得用添啊！唔該唔該。喂，你間屋就好闊落啦，但係睇下，哇，亂得好交關噃。係啊，病啊！喂，過門都係客啊嘛，嚟啦，坐啦，坐。得啦，我頭報你㗎咋，你都幫我執唔少啦，係嘛？你慢慢食啦，唔好理我。咁唔該晒啦喎。所以要殺人滅口。家姐，做完功課啦？四喜啊！前嗰幾日咧，家姐係大聲咗少少嘅，但係我唔係鬧你喎，你知唔知啊？知啦，我都冇話過嬲你。家姐啊，我哋一成兩姊妹，邊有計嘅仇噶？你明就至好啦，我為你好咋，而家世途險惡，咁毛強哇幾醜嘅肥。我知，我明啊。你為我好嘛？你唔想我淨係以貌取人啦？唔好信啲口甜舌滑嘅人啊嘛。我明噶啦，我大個女噶啦嘛，係咪？嗱，總之而家我同你咧就 OK，大家都冇嘢，係咪？我嘅嘢咧，你以後都唔使擔心啦。你不如俾啲心機氹翻阿媽啦。知佢噶啦，扯個10號風球啊，扯咗幾耐啊？嗱，咁諗佢啦吓。醒目啊，家姐。話汪幫主嘅書信上邊係用火箭密封嘅，而喺隊長嗰度。翻嚟啊！媽子，攰唔攰啊？就煮好飯噶啦，沖個涼先啦，不如。唔攰。媽子啊，我過2日放假喎，同你去 wet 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同你去食齋啊！食齋啊，好啊！去大嶼山嗰個寶蓮寺啊！不如咁啊，我哋嗰日就去寶蓮寺食完齋之後咧，就跟住去睇埋嗰個青馬大橋，跟住咧就去深井食燒鵝，跟住順路咧就入元朗買老婆餅，跟住咧就兜個吐露港睇下啲海景翻嚟。好唔好咧？媽子你開心就得啦，我大鼻銀蛋，我一定好開心噶。你俾心機同人哋拍拖咧，我仲開心啊！媽子啊，我話得啦，媽子啊，當乜嘢都睇唔到，又乜嘢都聽唔到啊！總之咧，你準備邊一日帶佢翻嚟屋企見我咧，你早一日通知我得噶啦，我整個9大鬼俾佢嘆。好，放長雙眼，俾啲心機，慢慢等，我一定會等嘅。不過而家小心等食粥啊！啲粥差唔多煲好，我拎上去俾佢。哎呀，又該如何處置？喂，唔坐啦，家下仔聽日要翻學啊。走啦。走啦。咪住，家仔，俾支正嘢拎翻去玩。咩正嘢啊你啊？你唔知我哋啲嘢嘅。咩正嘢啊？唔知咧。你又唔知嘅？喂，嘿，你咁嘅收線都有嘅？喂，邊個啊？唔知啊，唔出聲就收咗線咯。
唔通二妹姐？點解話女人接電話嘅？小生你都算蠱惑啦。咁錯檔啊，埋嚟坐啦。冇，見你病啦，上嚟探你啫嘛。哎呀，好啊好啊，你真係有心啊！一個人病起上嚟冇人探，好可憐㗎。係啊，好可憐啊好可憐㗎。係啊。嗱，病咧補啲米血到肚唔得嘅，我煲咗啲豬膶壽粥俾你食。嚇？又係粥？你食咗咩？係啊，我正話餓嗰頭，我叫咗個外賣食啫嘛，皮蛋瘦肉粥。皮蛋瘦肉粥，好好味啊你。哎呀，食得多嗰頭好急添啊！你坐下先啊。你慢慢去噃。得。哼，陳小生想呃我？邊個唔知呢度方圓百里淨係得個生記茶餐廳有外賣叫啊？氹鬼食豆腐，依家你點算？哎呀，咁長嘅，哼，梗係咪小生噶啦？佢邊有咁長啫？一定有女人嚟過，嗰啲捽唔甩嘅咧，就浸多陣先洗，要咁樣兜圈捽，捽到照到自己咧，咁就為之乾淨啦，明唔明白啊 ？Yes sir。咁啊，洗完啲碗咧，就擺喺個碗架嗰度擎水，擎乾水都唔得喎，要揾塊布再抹乾淨佢先放入碗櫃，跟手抹埋個地 ，understand？Yes sir。呢個人哋嘅仔咧幾精靈啊！喂，小生，如果你好命嘅咧，你都有個咁嘅仔啊！係嘛？鬼唔知你女人咩？唉，其實而家做女人難，做寡母婆仲難啊！你好似娥姐咁啊，為咗個膝頭窿捱更抵嘢，佢都算唔話得噶啦，佢似我當年咁啊！係啊，似你當年咁堅貞啊嚇！佢個樣啊，生得幾端莊啊嚇！喂，講嘢啊！你邊個男人娶到佢係咪好有福咧？係啦，你話啦嚇。係啊，而家啲男人應該都唔計較啲女人離婚噶啦，嗬？勉強冇幸福噶嘛，係嘛？娶住佢有着數啊，買大送細啊，你話係咪啊？係啊，嗱，你話㗎嚇，我長數當冇啊，你咁話我咁做㗎啦。死啊！我等電話㗎，快啲啦！媽子啊，咁個電話有 call waiting 㗎嘛，有電話入我幫你聽㗎啦。成日都係咁嘅。喂，小生，個桃花陣係冇好用嘅。你又知？我點會唔知啫？我二妹只係挑中眼眉啊嘛，係嘛？不過費事拆穿你，係嘛？幾時帶人哋翻嚟食飯㗎嘛？遲下先啦，十劃都未有一撇，你冇周圍唱添嘛，俾你唱過都冇嘅。唔會嘅，我同你唱下。喂，家樂仔啊，搞掂未啊？好耐㗎，真係。喂，姐啊，俾啲嘢你睇下。你啊！嗱，你估嗰個娥姐咧，中意邊類型嘅男人啊？嗱，我覺得呢個幾好啦。喂，媽子你唔係啊嘛？你又玩同人相睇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咁鬼八卦啦，好唔好？咩八啫？我好心啫嘛。喂，唔掂啊！我今晚要扮樹啊！嗱，一場姊妹啊嘛，放心啦，我會幫你睇住家樂仔㗎啦。哎呀，咁唔該晒你啦。係最多咁啦，我執埋啲嘢去你屋企露營啦，好唔好啊？哎，你中意點就點。俾心機扮樹啦你，放心喎。扮得似啲啊。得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現在已經係夜深啦，請將電視機音量收細。多謝合作。邊個？邊個？到啦！揾邊個啊？揾邊個？揾邊個？揾邊個？
請問呢度係咪姓余㗎？係姓余嘅。咁啊，余炳財生喺唔喺度？唔喺度喎。唔喺度。咁阿娥咧？係咯。公公婆婆。家樂仔啊！喂，咁你係邊個？係咯，你係邊個啊？公公婆婆離婚？係啊，其實我諗住一早話俾你哋知嘅，不過費事啦。咁我呢排又唔得閒係嘛？女啊，千祈唔好離婚啊！男人出去滾唔緊要，至緊要指定翻屋企。你有冇睇過嗰個《再見亦是老婆》嗰個劇集啊？阿姜大衛後尾咪又翻到陳秀雯身邊。阿女啊，你都得㗎。我知，家樂仔始終姓余㗎嘛，咁未到最後一步，我唔會咁做㗎。唉，喂，女啊，不如趁呢件事未將來出去之前咧，喂，記得周報嗰個大舊佬啦。大舊佬？係啊。你講小生啊？係啦。我當小生係姊妹嚟㗎咋，小生好錫家樂仔㗎，我諗住遲啲一契埋俾佢㗎。哎呀，傻女啊，你係當人哋姊妹啫，佢話晒都係男人嚟㗎嘛，男人上得床已經俾冚㗎。係咯，冇着數嘅嘢，人哋點會幫你睇仔開屋做賓佬啊？你信阿爸啦，阿爸都係男人嚟㗎。係咯，無事獻殷勤，非奸即盜啊！哇，阿爸阿媽，你哋講埋啲嘢咁老土嘅，我同佢真係冇嘢㗎。你同佢啊，梗係冇嘢啦，只不過佢對你有嘢啊嘛。我諗佢10成10啊，自己家樂仔過橋想親近你啫嘛。哎呀，好啦，是但啦，食嘢先啦，唔好講啦。咪啦，我諗啊，你周身唔得閒，唔好搵人睇仔啦。趁阿家樂仔放暑假，我哋帶家樂仔過加拿大睇住佢把啦。啱啊，好啊。到時先算啦。